係啦，大家坐低嘅時候咧，如果大家手揸住一啲嘅直班啊、橫額嘅時候，記住睇住身邊嘅人嚇。咁我哋而家咧都請7位朋友到陸續發言。佢哋咧就係前幾日俾政府政治拘控，朝頭早7點幾要去警署，然後晏晝即刻要去裁判法院嗰度過堂。政府呢個舉措無疑係政治檢控，係政治打壓。我都請大家咧聽一聽呢7位朋友嘅心聲。我哋先請第一位朋友好嘛？喂，係大家好，咁我係黃永志啦，咁我就係即係前幾日星期3咧，朝頭早就俾警察即係上嚟即係撻走咗，跟住去提堂咁樣啦。咁即係想講一講點解我哋要反對呢一個替補機制先啦。首先即係我係諗一諗。上年點解我哋要發動呢一個5區公投嘅運動？咁當時我亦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參與者咁樣啦。其實我哋有冇發覺香港嘅政制係非常之封閉，佢冇一個渠道俾市民咧可以好清晰咁樣去為一個議題咧表達呢個意見，所以上年先至有呢一個咁樣嘅所謂嘅5區公投嘅成真出現。咁如果政府話有公投法啦，咁當然就唔會有呢個咁嘅變相公投出現啦，係咪先？所以政府其實最驚就咩咧？最驚就係有呢啲咁樣嘅清晰嘅民意可以凝聚到出嚟。我哋呢1年以嚟咧，見到好多嘅呢啲政治檢控嘅事件，包括例如話呢一個即係之前嘅朱凱廸事件啦，又或者係之後即係3月6號即係咁多嘅針對財政預算嘅一啲抗爭嘅事件啦。我哋見到即係呢個政府嘅政治打壓係越嚟越嚴重嘅，佢針對嘅其實唔單止話要即係檢控我哋嘅，而且係想打壓成個運動，令到大家即係驚咗唔敢出嚟。我哋點解要出嚟咁樣搞呢啲咁樣嘅民間運動、咁樣嘅社會運動咧？係因為我哋發覺喺議會裏面一啲傳統嘅途徑其實根本冇可能可以有足夠空間俾人哋去即係表達意見同埋影響到政府嘅施政，所以我哋先喺議會外面搞好多嘅民間嘅抗爭，搞好多嘅社會運動。我哋相信群眾嘅力量，相信只有一啲群眾嘅動員先至可以阻止到政府嘅一啲惡法。正如7·1有22萬人出嚟，同埋成1000人喺度喺中環嗰度即係靜坐喺度堵塞佢嘅馬路，同埋做一啲社會嘅抗爭，先至可以令到政府佢呢個惡法進行呢個所謂嘅假諮詢。同埋我哋近年嘅社會嘅一啲抗爭，其實慢慢已經針對緊一啲唔單止係傳統嘅所謂政治領域嘅一啲政制問題，而且我哋見到例如話3月6號嘅一啲財政預算嘅事件係針對一啲財團嘅剝削，針對財團嘅壟斷，而之前高鐵抗爭亦都係針對緊大資本家佢嘅利益，因為我哋阻住佢起條高鐵，阻住啲大資本家繼續貪婪去累積資本。同埋到最後，就算話7·1啦，其實都係針對緊一個財富再合理再分配嘅一個訴求。我哋種種嘅抗爭其實已經針對緊呢一個政治同埋經濟領域嘅唔平等，所以政府同埋商家先會咁大嘅反彈。我哋見到啲商家同政府喂食餐飯，傾個電話已經可以影響到政府嘅施政，但係我哋小市民其實係唔能夠咁樣做。我哋冇資源，我哋唯一嘅工具就係我哋嘅身體。我哋唯一嘅工具就係我哋組織起來、團結起來，進行一個抗爭。所以其實只要如果政府佢嘅政治經濟唔改善嘅話，以後社會抗爭係只會越嚟越升級。係咁係啦，咁我講嘢就係咁多。大家好，我係鄧建華。我幾日都係一樣喺警察喺早上7點幾嘅時候上我屋企嗰度拉咗我。啱啱有記者問我會唔會因為呢次推控咧就驚咗政府？我話我一啲都唔驚。好，今日我哋因為咗捍衞我哋最基本嘅補選權，
就俾立法會抹黑我哋為暴力嘅示威者，俾政府意圖抹黑我哋為罪人。但係，我想講真正嘅暴力源於喺我哋背後一個黑麻麻嘅政府總部，一個隔住好多條大馬路，要嚟到呢度只能夠迂迴曲折咁樣行呢啲天橋先嚟到嘅政府總部。嚟到呢度，仲要唔俾我哋入去政府總部裏面進行集會，要喺呢一個馬路裏邊做集會。所以呢個政府由頭到尾都係冇聽我哋嘅民意，人民嘅聲音只會越嚟越大，人民嘅行動只會越嚟越升級，唔會因為一次半次嘅政治推控而停止落嚟嘅。唔該。大家好，我係陳善瑩，係今年學聯嘅同學。今次判刑，好多朋友都問我驚唔驚？我第一時間嘅回應就係我唔驚，我冇罪，有罪嘅係特區政府，有罪嘅係呢個侵犯人權嘅中共政權。我哋係為咗捍衛我哋嘅自由、普選權、民主、政治平等，所以企出嚟。參與遊行集會自由示威，但係政府佢為咗堵塞呢啲表達民意嘅方式，進行呢個政治檢控。公安條例，學聯堅持政府修改已經超過20年，但係政府完全冇理過呢啲民間嘅聲音。今次佢用呢個公安條例進行呢個政治打壓，正好俾我哋睇到呢個政權呢個真正嘅面目。呢啲嘅法律，呢啲嘅權力，如果唔受約制嘅話，受侵害嘅人民根本無處發聲。我哋面對呢啲法律嘅程序，面對呢個警權嘅打壓，除咗企出嚟參與遊行示威講嘢之外，我哋仲有咩方式呢？所以，即使我哋今次被拘捕，我亦都呼籲所有香港市民，因此更加應該企出嚟捍衛我哋自己嘅權益。我哋爭取民主嘅同時，我哋而家甚至倒退到去爭取呢個補選嘅權利。呢個特區政府真係極度可恥。所以政府今次一定要撤回呢個替補機制，呢個亦都係我哋所有人參與呢次遊行嘅心聲。撤回替補機制！撤回替補機制！撤回